各位舞蹈朋友、弟兄姊妹早晨，我哋一齊同心禱告。真係天父，我哋真係同心感謝讚美你。我哋感謝主，你拯救咗我哋。原本我哋真係同世人一樣，我哋活喺地上，沒有指望，沒有神。但主，你用你叫我哋到底嘅愛、永恆愛，用你十字架上面嘅愛去拯救咗我哋，讓我哋能夠喺不至滅亡，能夠翻得永生。而且實在你亦都冇將我哋係撇下為孤兒，你願意陪伴我哋走我哋人生嘅下半場。只求你今日藉住你嘅話語去教導我哋如何我哋去跑呢個當跑嘅路，以至將來我哋見主面嘅時候，可以得以有個把握，我哋呢個當跑嘅路，我哋已經跑盡。求主你真係你保血潔淨我哋，同我哋一齊過犯同埋罪孽。即係我哋能夠今日早上得以能夠親近主，聽到主你哋嘅説話。我哋禱告祈求，感謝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喺上一次嘅信息裏邊咧，我哋即係學習到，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已經喺我哋人生嘅下半場裏邊。因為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喺日我哋都會離開呢個世界。咁我成日都諗到呢個喺 Springwell 嗰度嗰個墓園嗰個嘅 chapel， 我覺得佢哋邊嘅設計咧，即係好有意思。個 chapel 嗰個棺木咧就放喺一個 chapel 嗰個 corner 嘅位置，喺個台上邊。咁跟住咧喺安息禮拜完咗之後咧，咁呢個棺木就慢慢咁啊降落去。咁跟住咧嗰個側緊嗰個帳嗰個簾咧就有即係一邊咁樣閂埋啦，即係象徵到好似我哋人生下半場結束啦，人去見主。但係對於我哋基督徒嚟講，我哋都知道我哋唔係見主就係見主，因為我哋要為到我哋一生所作嘅向主交賬。咁保羅俾咗我哋一個 checklist 嘅清單。咁當保羅自己快見主嘅時候咧，佢逐個呢個 checklist 上面嘅嗰個項目去每樣都 check 過。咁呢個清單上邊咧有3項嘅啫。第一，美好嘅仗；第二，當跑嘅路；第3，所信嘅道。當保羅喺每一樣佢都剔咗之後咧，咁保羅非常有把握，佢話：從此以後有公義嘅冠冕為我存留。保羅可以安然放心去見主。咁上一次我哋學咗第一項美好嘅仗，我諗我哋每個人一生裏邊都要打仗，而且我哋最大嘅敵人其實就係我哋呢個我，我哋嘅老我。當我哋每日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其實呢個打仗就開始。咁呢個得勝嘅關鍵咧，係在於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今日我哋嚟睇，同埋下一次嘅信息咧，我哋嚟睇第二項當跑嘅路。咁我哋第一個問題可能就係話咩叫當跑嘅路咧？我哋今日有冇跑喺呢個當跑嘅路上邊咧？咁我相信我哋每個人每日都好忙。我幾年前嘅時候，我都經歷嗰段時間，我都覺得自己好忙。咁我成日都發覺自己嘅時間好似好唔夠用咁樣。咁我曾經試過一段時間咧，我攞張紙啊，我每個鐘頭做啲乜嘢我都寫得咗落嚟。咁但係咧就我發覺真係好似冇乜意思咁樣。咁我覺得自己好似一隻白老鼠咁啊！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我亦都見過白老鼠，即係一個嘅籠裏邊咧有一個嘅滾輪啊。咁呢個白老鼠咧喺呢個滾輪裏邊咧，又不斷嘅跑，好努力嘅跑。但係我哋知道，不管佢點樣努力去跑啊，但係知道佢嘅跑都係冇意義嘅，因為根本佢到最後佢一啲嘢都得唔到嘅，因為叫做徒然嘅奔跑。咁今日我哋每個人都好忙，咁從朝頭早起身就開始忙，有啲忙住去返工，有啲做媽媽嘅就忙住去準備食物啦，去湊細佬去返學啊咁樣。咁有啲或者喺屋企嘅就忙住要買餸啊、煮飯啊、洗衫啊，家裏邊所有事情忙到夜晚，到夜晚嘅時候散晒。咁到嗰日瞓咗覺之後，第二朝起身又係同一樣，重複一樣嘅事情。但係當我哋見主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講話當跑嘅路我已經跑盡嘅？你話好似頭先我講嘅白老鼠一樣，我哋見主嘅時候，只不過喺個滾輪裏邊拼命嘅跑，但係最後卻係
空跑卻係徒勞咧。咁咩叫做當跑嘅路咧？我哋點樣確定自己喺見主之前能夠去跑完呢條嘅路咧？保羅話：當跑嘅路我已經跑盡啦。喺使徒行傳20章24節，保羅話：只要行完我嘅路程，成就我從主耶穌所領受嘅職事，證明神恩惠嘅福音。對於保羅嚟講，佢嘅當跑嘅路就係喺佢嘅崗位裏邊去證明福音。即係注意，保羅唔係話佢口裏邊傳講咗一個完整嘅福音，佢係講佢證明福音。咩叫證明呢？就係話佢能夠可以令人睇到呢個福音佢所傳嘅係得嘅，係工作嘅，係 work 嘅，係真嘅。我諗我哋大家都可能聽過個故事啊。咁有一個人去賣呢個生髮水啊，咁佢好非常嘅努力去推銷佢呢個產品。哇，講緊呢個產品咧幾咁好啦，幾咁有效啦。哇，嗰個即係好天然啦，品質又好，即係好健康嘅，冇問題嘅。咁但係冇乜人有興趣，佢一樽都賣唔出。所以問題唔係呢個產品唔好，問題係呢個賣呢個產品嘅人係光頭嘅，佢唔能夠證明到呢個產品係 work 嘅，所以大家當然就唔會信啦。呢個就係點解我發覺啲賣嗰啲 shampoo 啲廣告咧，通常每個人嗰啲入邊嗰啲 model 頭髮咧都又長啦，又光滑啦咁樣。有陣時啲鏡頭就影到佢特別好慢動作咁樣去揮揈嗰啲頭髮啦，即係證明呢個產品係 work 嘅。呢個叫證明。同樣當保羅去傳福音嘅時候，佢唔係好似一個光頭去賣生髮水，唔係單係用口傳嘅。保羅係用佢生命嘅見證嚟去證明呢個福音。所以正如佢同哥林多教會講：我原是使徒中裏邊最細嘅，不配稱為使徒嘅。然而我今日成了何等人，是蒙神嘅恩才成嘅。保羅整個生命，佢嘅選擇，佢嘅優先次序，佢追求，佢決定，佢嘅反應，都係緊證明緊呢個福音係真嘅，係 work 嘅，係工作嘅。所以我記得幾年前我喺台灣咧，都向一位嘅親戚去傳福音。咁其實佢唔係挑戰我，佢問我第一個問題，佢唔係問福音問題，佢問我第一個問題就係話：你有咩見證啊？佢好想聽到見證，人想睇到見證，人想睇到基督徒生命帶嚟嘅改變，人想聽到我哋分享呢個福音點樣改變咗個生命，呢個福音點樣影響咗個家庭，影響咗個人生。呢個叫做證明福音。所以即使我哋唔係保羅，我哋唔係全職服侍，但係神喺我哋生命裏邊都將我哋放喺啲嘅崗位。我哋有唔同嘅角色，有啲係做老闆，有啲係做員工，有啲係做丈夫、父親，有啲係做妻子或者媽媽。咁喺工作裏邊，我哋能唔能夠喺同事當中能夠證明福音？當我哋面對壓力嘅時候，同同事相處嘅時候，當我哋作決定嘅時候，人能唔能夠喺我哋身上睇到呢個生命嘅見證呢？人能夠睇到我哋係跟過耶穌嘅咧，同時譬如我哋做夫妻嘅，我哋能唔能夠喺我哋配偶面前能夠可以證明福音？當我哋意見唔同嘅時候，丈夫又唔幫手，或者太太又囉嗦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喺我哋配偶面前能夠可以證明到基督嘅愛同埋基督嘅溫柔、基督嘅忍耐咧？對於話做全職做媽媽嘅，咁喺我哋嘅兒女面前，我哋能唔能夠可以證明福音？喺教育裏邊，我哋睇到哈拿嘅敬虔，即係改變咗、影響咗佢兒子撒母耳。喺新約，我哋睇到提摩太嘅母親嘅敬虔，亦都影響咗提摩太。所以撒母耳同提摩太喺當時代裏邊係帶俾人好大嘅屬靈嘅祝福。所以我哋父母嘅影響唔單止係影響咗我哋嘅兒女，而且會影響更多嘅人，會影響我哋嘅將來兒女佢哋嘅婚姻、佢哋嘅同事或者佢哋接觸嘅人。
所以我哋父母生命嘅見證非常之重要。呢個係比幫助到佢哋入到最好嘅學校，或者做到啲咩工作更加嘅重要。或者至於一啲我哋即係可能當中已經退休嘅人，冇做嘢嘅人，當我哋喺屋企裏邊，人睇唔到嘅時候，我哋同樣能唔能夠證明福音？即使人哋睇唔到，但係我哋點樣用我哋嘅時間？我哋點樣嘅去作選擇咧？我哋生活裏邊嘅安排，我哋嘅優先次序，都係證明緊我哋裏邊嘅生命。所以即使我哋唔係保羅，即使我哋唔係全時間嘅服侍，問題就係話喺我哋角色裏邊，我哋能唔能夠活出呢個生命嘅改變？所以當跑嘅路就係得生命嘅路。今日我哋能唔能夠好似保羅一樣，我哋能夠將第二項當跑嘅路剔咗去咧？關鍵就係於我哋生命嘅改變。我哋基督徒生命裏邊所有嘅工作、服侍、遭遇，其實都係神用嚟改變我哋生命嘅工具。就正如我哋今個禮拜金句講到，主話：我來了是要叫人得生命，並且得更豐盛。生命嘅改變，生命變得更加豐盛，係主最在乎嘅。所以因為時間關係，今日我哋先從兩方面嚟學習。第一，我哋有一個強烈嘅渴慕去追求呢個屬靈生命嘅成長。第二，我哋有強烈嘅渴慕去揾出究竟咩原因係攔阻咗我哋生命嘅成長。下次我哋再嚟睇第三點，我哋要竭力追求呢個生命嘅成長。所以當跑路嘅關鍵就係生命。所以首先我哋要有一個強烈嘅渴慕去追求呢個生命嘅成長。喺我哋啱讀嘅經文裏邊，我哋睇到一個完美基督生命嘅彰顯。喺審判過程裏邊，我哋睇到祭司長、文士不斷嘅控告主。我哋睇到呢班群眾喺度喊住話釘佢十字架。我哋睇到比拉多呢個巡撫比拉多咩都唔理。但我睇到主喺當中一句説話都冇講過，佢冇為到自己辯護。佢完全冇受到當時嘅人同埋環境所影響。我哋睇到主係幾咁嘅平靜，幾咁嘅篤定，幾咁嘅有把握。我哋會唔會羨慕呢種嘅生命？呢個2000年前喺拿撒勒人耶穌裏邊嘅生命，今日其實已經喺我哋每一個重生基督徒嘅裏邊。我哋需要讓呢個生命能夠去成長。直到基督成形喺我哋裏邊，直到我哋能夠開始主。所以雖然喺上個禮拜我哋腓力團嘅我哋其實都學過，但係我哋都要覺得必須要重複喺度再重複再講，因為對於弟兄姊妹太重要，對於我更重要。因為我發覺今日我哋其實基督徒有好多基督徒其實有一個好強烈渴慕聽信息。但係我發覺就係話我哋好渴慕聽信息，除咗嚟到教會聽主日信息之外，喺平日子我哋要上網去聽唔同嘅信息。但我哋發覺唔係好多基督徒就好強烈渴慕追求生命成長嘅心志。但如果有人問我哋，有冇網上聽咩信息啊？咁樣，我哋可能會話我聽下邊個牧師啊，我又聽下邊個傳道啊。我哋可能話即係呢個信息係好有幫助咁樣。我甚至乎會同人講我有參加呢個查經班啊，嗰個查經班啊咁樣。但係如果人哋再問，咁過去一年你屬靈嘅生命最大嘅改變係啲乜嘢啊？我諗我哋可能未必答得出嚟。原因就係因為我哋雖然好渴慕聽到信息，但係我哋缺乏呢個渴慕去生命成長。亦都係點解有時我哋弟兄姊妹去到團契啊、小組去分享嘅時候，我哋可以分享好多嘅真理，分享嘅真理其實都係正確嘅，都係啱嘅。但係我哋發覺好少，有時候好少
聽到弟兄姊妹去講到佢哋自己生命嘅經歷，好少講到佢哋屬靈生命點樣嘅改變。保羅話：外體雖然毀壞，內心卻一天新似一天。所以一個正常健康嘅屬靈生命應該係不斷嘅成長嘅，應該有經歷嘅，應該有改變嘅。所以我哋唔應該只係滿足於聽信息，而係我哋要問我哋自己：我哋嘅生命有冇改變啊？所以曾經有一位早期嘅上一代嘅傳道人，佢畫咗幅畫去形容基督徒。咁圖裏邊嗰個基督徒咧，個頭好大嘅，但係咧佢嘅手腳都好細。頭好大，因為咧有好多呢個頭腦知識，因為中意聽信息。但係佢手好細，所以佢冇能力去做任何嘢，更加唔需要講屬靈爭戰。所以發覺嗰啲情緒一嚟嘅時咧，所以即係人嘅環境咧影響就會嘅情緒一嚟嘅。咁例如話，我哋基督徒知道我哋應該有好脾氣，但係我發覺我哋即係自己做唔到。遇到嗰啲人，遇到嗰啲事，遇到啲環境，個脾氣又嚟。所以有啲我哋發覺有啲小嘅習慣啊，一啲壞習慣啊，一啲嘅試探嚟到時候咧，我哋就落呢個試探裏邊，多年嚟都勝唔過，因為手太細，冇辦法。有陣時我發覺即係呢幅圖，個腳好細，腳好細，代表我哋即係冇前進。10年前係咁樣。今日亦都係咁嘅樣。10年前唔睇聖經，今年仍然唔睇聖經。10年前脾氣唔好，而家仍然都係脾氣唔好，完全冇進步。原因就係因為頭長大，但係手腳冇長大，身體冇長大，生命冇長大，冇改變。喺路加福音2章嗰度描述到主耶穌12歲嘅時候，話耶穌嘅智慧同埋身量，並神和人喜愛嘅他的心都一齊增長。智慧係裏邊嘅生命，身量係外面嘅表現。主俾到我哋一個好好嘅榜樣，一個正常基督徒生命嘅成長應該係平衡嘅成長嘅，唔單止係知識嘅增加，生命亦都要成長。唔單止係外邊行為嘅改變，裏邊嘅生命都亦需要被更新。咁啊，發覺好多時候有啲基督徒，我哋好注重呢種外邊嗰個規條，哇！唔可以做呢個，做呢個唔做呢個唔屬靈啊，唔好做嗰個。但係我唔係話我哋基督徒唔需要有外邊嘅見證，主亦都提醒我哋要小心唔好絆倒其他人。但係我哋外邊嘅見證必須係從我哋裏邊嘅生命出嚟嘅。所以保羅亦都早提醒我哋，佢話外在嘅規條喺克制肉體嘅情慾上邊係毫無功效嘅。當然有啲規條仍然有佢嘅價值，少少喺即係試探嚟到嘅時候，佢好似一個警告、一個界線，話俾佢知道要小心，唔好犯罪。但係我哋發覺，當真正嘅試探嚟嘅時候，我哋要發覺我哋自己無能為力。所以我哋必須有一個強烈渴慕追求屬靈生命成長嘅心志。咁所以主喺路加福音19章嗰度講咗個比喻。主呢個比喻裏邊講到一個主人有10個僕人，每個僕人都同主人裏邊攞咗一定嘅銀子。呢個主人就要叫呢個10個僕人去經營。當呢個主人翻嚟嘅時候，主人就要逐個去查看佢哋每一個人嗰一定銀子賺咗幾多。同樣，神將呢個基督嘅生命俾咗俾我哋每一個基督徒。神要我哋去運用呢個生命。當我哋見主嘅時候，神係期待我哋嘅生命係成長。佢會逐個查看佢嘅生命，喺呢個生命成長咗幾多。我覺得主好似係即係俾咗我哋一個提示。我諗好似以前考試嗰陣時之前咧，有陣時老師都會提示啊，呢啲要準備啊。就呢度主先提醒我哋，呢個係將來必答題嚟嘅。主必定查看你嘅生命成長咗幾多。所以
所以如果我哋話我哋要預備自己去見主，就必須追求呢個屬靈生命嘅成長。但問題係，我哋有冇呢個渴望？一個正常健康嘅屬靈生命，一定會有呢個渴望嘅。我哋從保羅身上都睇到，當佢寫腓立比書嘅時候，佢已經非常嘅成熟，但係佢仍然話：我不是以為自己已經得着啦。真係睇到保羅對自己仍然唔滿意，保羅有一份強烈嘅渴望喺裏邊。雖然已經年紀大啦，經歷多啦，佢有呢個即係三重天嘅經歷，有呢個屬天嘅啟示，即係我諗好多好羨慕。但係即使保羅去到呢個地步，佢仍然話：我唔以為自己已經得到啦。而且保羅咁講唔係佢對自己嘅要求。所以佢話，所以我哋中間凡係完全人嘅，都要存呢一個這樣嘅心。呢個完全人係講到成熟嘅人，一個屬靈生命成熟嘅人。換句話講，即使我哋今日覺得我哋屬靈生活已經成熟，但係我哋唔應該滿足，我哋唔應該停止成長。咁記得曾經一位德國嘅政治家，佢話：The biggest room in the world is a room for improvement。同樣，保羅提醒我哋，不論我哋自己今日覺得自己幾咁嘅成熟，屬靈生命成長嘅空間，永遠係有最大嘅空間，永遠係可以成長嘅。所以，如果我哋唔夠成熟嘅話，我哋更加係應該努力去追求呢個屬靈生命嘅成熟。一個正常健康嘅屬靈生命必須成長。亦都必須有繼續成長嘅渴望喺裏邊。如果我哋冇呢個渴望嘅話，可能代表咗我哋裏邊嘅屬靈生命有病。生活上，如果我哋發覺我哋唔想食嘢，我哋知道我哋裏邊有問題、有病。同樣，我哋屬靈生命，如果我哋冇辦法渴望去成長嘅話，我哋屬靈生命有病。甚至乎一個更嚴重嘅情況，就係話其實我裏邊從來都冇呢個生命。換句話講，我哋以為自己已經得救，以為自己已經重生啦，但係其實我哋仍然企喺救恩嘅門外。所以點解我哋即係舞蹈班嘅時候得救確係幾咁緊要？我哋要真係知道自己係真係得救。真係有呢個生命，所以如果我哋屬靈生命係真係有病嘅話，我哋需要去承認我哋自己係有病，我哋需要幫助，我哋需要去揾出原因。即係都嚟到嘅第二點，我哋有一個強烈渴望去揾出到底係咩嘢攔阻咗我哋嘅生命成長。我哋要唔甘心我哋屬靈生命都係咁嘅光景。所以如果我哋發覺我哋缺乏渴望，我哋對呢個成長冇呢份渴望嘅追求，我哋嘅生命倒退，我哋嘅生命冷淡，我哋生命甚至乎真係停頓，我哋需要承認我哋嘅生命實在有病啦，有問題。因為如果我哋唔承認自己有問題有病嘅話，即使住喺呢度，主亦都冇辦法幫到我哋。就好似我哋經文裏邊嗰個情況一樣，主其實已經企喺啲祭司長、文士嗰班群眾嘅前邊，但係冇一個人知道自己有病。所以唔係主冇能力去幫助我哋，又好似嗰班祭司長群眾一樣，當我哋唔知道自己有問題，唔知道自己有病嘅話，佢哋唔會知道自己需要幫助。正如主話：康健嘅人用不着醫生，有病嘅人才用得着。如果我哋真係有病，但係我哋唔承認自己有病嘅話，反而覺得自己幾好，我哋老實講，我哋唔會睇醫生。同樣，如果我哋唔承認自己屬靈生命上邊係有問題、有病嘅話，我哋就唔會去尋求主嘅幫助。當我哋承認我哋需要幫助之後，我哋需要有一個強烈嘅渴望，去揾出咩嘢嘅原因
令我屬靈生命唔成長，令我點解會倒退咧？點解會停頓？點解會冷淡咧？喺路加福音第18章描述咗一個盲嘅乞兒。當呢個乞兒聽到主經過嘅時候咧，佢就大聲嘅喊：大衛嘅子孫耶穌啊，可憐我吧！跟住嗰啲人就責備佢，叫佢唔好出聲。但係佢冇停低，佢繼續嘅喊。佢話：大衛嘅子孫啊，可憐我！佢可能叫得更加大聲。我相信，如果當日主冇停低落嚟嘅話，我相信呢個乞兒會繼續嘅叫，更大聲嘅叫第3節、第4節：主啊，可憐我！就係呢種迫切尋求主嘅心，叫主停低落嚟。呢個迫切嘅心係主所喜悅嘅，呢個迫切嘅心係主唔能夠拒絕嘅。所以當日主停低落嚟，主吩咐十幾個人將呢個乞兒、將呢個人帶到嚟，帶到我面前。今日我哋有冇呢個迫切嘅心？有冇呢個迫切嘅心去求主，去揾出、指出我呢個屬靈生命嘅病喺邊度咧？我相信我諗我哋每個人都曾經都為到自己屬靈生命嘅軟弱禱告過，但係我哋發覺我哋當主冇出聲，主冇回應，我哋就放棄，因為我哋冇將呢件事睇得太重要。我相信我哋對於我哋身體裏邊嘅病，我哋會好重視。如果醫生話即係你有個好嚴重嘅病，咁我哋可能會每日嘅禱告，不停嘅禱告，甚至乎叫弟兄姊妹：喂，你要為我禱告。但係當我哋屬靈有病嘅時候，好多時我哋睇得好輕。但係所以主要睇到就係我哋裏邊有冇一種嘅強烈渴慕嘅心喺我哋裏邊。我曾經發現過，即係好多年前有一日，我忽然間發覺主離我好遠，好似即係雅歌書裏邊所講嘅：我尋找他，卻尋不見；我呼叫他，他卻不回答。所以我就一直嘅禱告，我不斷嘅禱告，直到7日之後，主忽然間向我顯明我嘅問題喺邊度。主讓我明白喺我心裏邊，其實我將錢睇得比佢更加嘅重要。呢個問題係我當時冇注意到，因為當時我就覺得我同主關係好親密，我並冇注意到喺我內心裏邊，其實錢比主更加重要。今日我哋屬靈生命冇成長嘅原因，好多時都係一啲我哋冇注意嘅事情。因為當基督徒如果真係認真追求嘅話，好多啲明顯嘅罪，好多污穢嘅罪，我哋都會避免。咩貪心啊、自私啊、嫉妒啊、講大話呢啲，其實當我哋即係一犯罪嘅時候，甚至乎我哋諗到要犯罪嘅時候，其實裏邊已經有警醒，我哋會求主赦免，我哋會認罪悔改。但係有啲嘅罪其實係隱藏喺我哋嘅深處，其實我哋冇注意到。或者表面上我哋睇嚟唔係咁嚴重，所以我哋唔好去好好嘅去處理。所以喺雅歌書2章15節話：要給我們擒拿狐狸，就是毀壞葡萄園的小狐狸，因為我們的葡萄正在開花。呢個小狐狸係啲咩嚟？喺路加福音8章14節，主講到撒種嘅比喻時，亦都講到啊。佢話：那落在荊棘裏的，就是人聽了道，走開以後，被今生嘅思慮、錢財、宴樂擠住了，便結不出成熟嘅子粒來。以前我會將呢兩段經文我分開睇嘅，喺今次準備信息嘅時候咧，我將呢兩段經文綜合去睇去思想。雅歌話：我們嘅葡萄正在開花。撒種比喻講結不出成熟嘅子粒嚟。我哋都知道一棵樹係先開花後結果，
所以如果我哋將呢兩節經文去綜合睇嘅時候，我哋就會發覺神話俾我哋知道屬靈生命嘅問題嘅原因同埋結果。呢個生命問題嘅原因就係小狐狸毀壞咗啲花，呢個結果就係呢個花結不出成熟嘅子粒嚟。雅歌裏邊嘅小狐狸就係主所講嘅今生嘅思慮、錢財、宴樂。呢啲小狐狸往往我哋唔會特別注意，但係佢哋對我哋屬靈生命卻造成極大嘅傷害同埋破壞。例如思慮，我通常唔會覺得思慮係一個問題，因為呢個世界上有邊個冇思慮嘅？中國人有一句説話：人無遠慮，必有近憂。好似今日隨住呢個科技嘅進步、AI 嘅進步、快速嘅發展啦，即係帶嚟好多嘅方便，但係同樣好多嘅人都因為 AI 嘅發展失去咗佢哋工作。如果你仲係工作嘅話，我哋可能會話：幾時會到我咧？思慮就嚟啦。我哋擔心我哋嘅兒女將來就係點樣咧？佢哋嘅前途點？我哋會又諗下佢哋嘅婚姻又點？其實我哋又會思考我哋健康又點？即係其實如果講思慮嘅話，真係講唔完。第二樣錢財，錢財本身唔係罪。聖經話貪財係萬惡之根，就貪財係罪。但係即使我哋唔貪財，但係錢財喺我哋心裏邊嘅位置，亦都破壞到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就好似我剛才所分享嘅，神就曾經因為呢個金錢嘅問題，7日冇同我講笑話。其實嗰時我並唔係貪財啊，我只係好小心咁數緊我好似奉獻嘅錢啫。因為我怕數緊11奉獻，我怕自己數多咗。所以當時其實我完全唔知道自己已經得罪咗神，但係神要俾我知道呢件事喺佢眼中係好嚴重。所以佢7日唔同我講笑話，嗰7日其實好痛苦嘅。呢種感覺就好似好多年前咧，我諗維省我哋知道旱災，好耐冇落雨。咁如果我哋去到郊區，發覺到處嗰啲都係乾晒嘅，嗰啲草黃晒嘅，啲乾旱。同樣當神對我哋講説話嘅時候咧，嗰種屬靈裏邊嘅乾旱咧係非常之痛苦嘅，因為呢種咁嘅乾旱咧，所以裏邊嘅痛苦咧，喺嗰個星期裏邊咧，我不斷嘅禱告，問神啊，點解咩咧？咩原因咧？做錯咗咩？其實我唔覺得自己做錯咗乜嘢，我唔知道。跟住佢忽然間就問咗好耐之後，佢忽然間係問我：點解你數得咁清楚？嚇，冇諗到，從來都冇諗到，原來呢個係一個問題嘅。因為呢件事情正正反映到原來錢財喺個生活裏邊比主更加緊要。所以第三，宴樂，呢個唔係講緊啲大吃大喝啦。英文嘅 NIV 翻譯嘅講到 pleasures 啊，就係包括咗我哋好熟悉嘅3方面啊：眼目嘅情慾、肉體嘅情慾、今生嘅驕傲。眼目嘅情慾啊，例如手機啦、YouTube 啦、小紅書啦、網上 shopping 啦、電影啦，講唔完，好多啊。肉體嘅情慾就係話我哋想要食得更好啦、住得更好啦、着得更好啦、住得更好啦。都講唔完。咁今生嘅驕傲就係我哋好中意聽人哋讚自己，或者你話我都唔好在乎嘅啫。但係發覺我哋唔俾人話得嘅，呢啲都係今生嘅驕傲。所以呢啲唔同，啲污穢嘅罪唔同啊。思慮、錢財、宴樂，往往我哋唔會認為係啲咁嚴重嘅問題。所以就好似小狐狸一樣，就係唔會覺得佢哋危險性。亦都因為咁樣，我哋好多時會忽略咗呢啲事情，忽略咗呢啲嘅問題。但係神喺教育裏邊一早提醒我哋要捉拿呢啲嘅小狐狸。如果我哋唔去處理嘅話，呢個小狐狸會慢慢不知不覺嘅將我哋屬靈嘅生命摧毀。
最後嘅結果就係我哋屬靈生命冷淡、停頓、退後啦，不冷不熱，結唔出呢個屬靈嘅果子，將來空手見主。所以彼得提醒我哋，彼得話：你哋嘅仇敵魔鬼如同哮叫嘅獅子，遍地遊行，尋找可吞吃嘅人。今日我哋好多時候，我哋會諗到要提防哮叫嘅獅子。咁我哋見到獅子，其實我哋即係好自然會提防，但我哋唔會諗到要提防小狐狸啊。其實小狐狸所造成嘅破壞、嘅傷害，其實唔少於哮叫嘅獅子。所以神提醒我哋，要給我們擒拿狐狸，就是毀壞葡萄園的小狐狸。所以今日喺我哋生活裏邊，呢啲嘅小狐狸係啲乜嘢？係思慮，係錢財，係宴樂，定係三樣都有？正如我所講到，就係呢個小狐狸通常係我哋唔會提防，除非神憐憫向我哋顯明，否則我哋真係唔知道。我哋需要好似大衛一樣嘅禱告，求神去顯明。大衛嘅禱告就係話：神啊，求你監察我，知道我嘅心思，試煉我，知道我意念，看在我裏面有什麼惡行沒有，引導我走永生嘅道路。神或者唔一定立刻嘅向我哋顯明我哋裏邊嘅問題喺邊度，因為主要睇我哋裏邊有冇一個迫切尋求嘅心。就好似路加福音18章裏邊喺耶利哥旁邊嗰個瞎子，嗰個盲眼嘅乞兒一樣，佢迫切嘅呼求，直到主停低落嚟。所以主問呢個瞎子：你要我為你做啲咩呢？瞎子就回答話：主啊，我要能看見。耶穌就話：你可以看見，你嘅信救了你。同樣，如果我哋要揾出係乜嘢攔阻咗我今日屬靈生命嘅成長嘅原因，我哋需要有就係話我哋裏邊有乜嘢嘅隱藏嘅罪嘅話，我哋需要有一個強烈嘅渴望，我哋需要問主，好似一個乞兒嗰種強烈嘅渴望，亦需要問主，到底係咩嘢嘅小狐狸正係破壞緊我屬靈嘅生命？主啊，我要能看見。當主我哋顯現我哋問題嘅時候，我哋就要認真嘅去處理呢啲破壞我哋生活裏邊嘅小狐狸。所以總結今日信息，保羅 checklist 上邊嘅第二項，當跑嘅路我已經跑盡啦。呢個係因為保羅裏邊嘅生命成長成熟啦。我哋基督徒嘅生命所有嘅經歷、工作、服侍，所有嘅遭遇，其實都係神用嚟改變我哋生命嘅工具。所以如果我哋要喺呢個第二樣上邊能夠可以剔上一剔嘅話咧，我哋就需要對屬靈生命嘅成長有一個強烈嘅渴望。唔單止強烈渴望聽信息，要強烈嘅渴望追求屬靈生命嘅成長。第二，我哋需要有一個強烈嘅渴望去揾出究竟係乜嘢嘢造成佢今日屬靈生命倒退、停頓、唔成長嘅原因。回應詩歌全路程我救主另外個作者叫做Fanny Crosby 嘅姊妹。呢個詩歌係佢對神帶領佢嘅經歷裏邊一個見證，佢講到，因為當佢只有6歲嘅時候咧，佢眼睛有問題，咁佢嘅父母就幫佢揾咗個醫生，嗰個自己話醫生啦。咁結果治療咗之後咧，即係情況冇改善，情況反而更壞，卒之佢盲咗，佢失去佢視力。我諗如果正常嚟講，人都可能會即係責怪，哇！點解揾個醫生咁渣嘅？或者至少都會即係埋怨父母，點解揾個咁嘅醫生嚟醫我？但係事實相反，正好相反，呢個姊妹將自己嘅失明睇到係神俾佢一個最大嘅禮物。
因為佢相信神賜俾佢一個特別嘅屬靈嘅眼界，能夠去完成到神俾佢嘅託付。佢甚至乎佢話呢個失明係對於佢嚟講一個最好嘅事情。It's the best thing that happened to me。所以呢個全路程我救主令我唔單止係一首詩歌，更係佢生命嘅見證。係呢個姊妹透過佢生命嚟到證明神恩惠嘅福音。所以希伯來書都同我哋講，佢哋既有這許多嘅見證人，如同雲彩嘅圍着我們，就當放下各樣嘅重擔，脫去容易纏繞我們的罪，全心忍耐，奔那擺着我們前頭的路程，仰望為我們信心創始成終的耶穌。呢啲許多嘅見證人，包括咗保羅，包括咗歷世歷代好多嘅信徒，亦都包括咗呢個姊妹 Fanny Crosby， 佢哋嘅生命都係見證緊神恩惠嘅福音。如果我哋屬靈生命不斷嘅成長，不斷嘅成熟，有一日我哋都可以成為呢個許多見證人裏邊嘅其中一個。而且喺個當跑嘅路上邊，我哋發覺我哋其實唔孤單。我哋有呢個以勒家，有一班真係願意同走天路嘅弟兄姊妹。所以讓我哋一齊唱一個回應詩歌。但有一日，呢首嘅詩歌唔單止係對於我哋嚟講一首詩歌，同樣能夠成為我哋生命嘅見證。所以讓我哋一同起立唱呢個回應詩歌，全路程我救主領我。一齊同心禱告。真係主啊，真係同心感謝讚美你。即係當我哋想到我哋走我哋人生下半場嘅時候，我哋發覺我哋真係並不孤單，因為實在全路程嚟引領我哋，而且亦都為我哋設立即係教會，賜俾我哋即係好多即係願意一同追求嘅弟兄姊妹。主真係求你係幫助我哋，讓我哋喺個當跑路上邊，我哋能夠跑進，
實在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有好多個生活上嘅試探、誘惑，好多個小狐狸，叫我哋即係屬靈生命停頓、倒退、冷淡。但係主，我哋實在真係唔甘心呢個光景，求主你真係賜俾我哋一份強烈渴慕、追求屬靈生命成長嘅心志，亦求主你憐憫我哋，去指出我哋裏邊生命裏邊嘅小狐狸到底係乜嘢？係乜嘢破壞咗我哋今日同主你嘅關係？主，我哋唔願意，主，我哋唔甘心，求主幫助我哋。我哋禱告祈求，感謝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做清楚。